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心動家 channel》，Jessica。好耐冇翻嚟大家屋企啦。嗱，我身處呢個位置咧，就屬於我哋保利天君嘅一個花園度啦。花園就好靚仔，依家個鐘數咧就7點零鐘啦，所以平時大家翻嚟咧行喺樓下度行下花園咧，其實都幾唔錯，幾舒服嘅。太陽落咗山同埋準備落山嘅時候咧，呢度咧係好涼爽嘅喎，因為咧佢嗰個樓間佢比較闊啦，同埋咧嗰啲花花草草啦做得好正嘅。今集咧係有幾套靚單位咧同大家推介翻，係屬於我哋2棟2單元同埋2棟1單元即買即收樓嘅，有我哋89平方啦。106平方以及我哋南北對流嘅118平方，全部冇任何遮擋，同埋咧成個城市景咧盡收眼底，首期都係20零萬，而且咧依家限時咧贈送家電3件套俾你，包括咗我哋嘅洗衣機啦、我哋嘅掃地機人啦，同埋我哋一個雪櫃嘅。OK， 事不宜遲，有咩靚單位揀，我哋即刻去片 Go。Hello， 大家好，我係 Jessica。依家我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保利天君嘅實體樓呢度。咁呢一個咧係即買即收樓精裝修嘅嚇。咁我自己所持啦，依家個鐘數咧就係下晝6點鐘嘅。OK， 咁啊睇翻冇咁熱啦，冇咁曬啦，但係大家睇翻呢個實體樓嘅景觀係如何嘅？呢個咧係即買即收樓嚇，2棟2單元嘅27樓01單位，我哋好熟悉嘅89平方3房2廳2衛。咁呢個咧都係精裝修交樓俾到大家，大家可以睇睇佢一個交樓標準啦，展能木馬門鎖啦，有貓眼啦，跟住咧我嘅左手邊咧就係屬於一個鞋櫃嘅位置，玄關鞋櫃位。咁大家留意翻到屋企位呢個位置咧，一撳咧佢就會全屋嘅一個電掣全部開晒，同埋可以關晒嘅。OK， 咁呢度咧仲可以俾你照下鏡啦，咁樣嚇。擺到好多嘢嘅，跟住咧呢度係朝翻南向，我哋最緊要睇睇個 view 先。27樓當然就係冇任何遮擋，同埋成個東區咧都係你嘅天下嗰種感覺嘅。OK， 非常之涼爽嘅。咁我哋樓下咧就係我哋嘅亞丁萊灣區國際學校啦。咁前面咧就係屬於5馬峰公園嘅。咁啊同埋咧一上到嚟嘅話咧，其實係有風㗎嚇，因為畢竟咧高啲嘅話咧佢就特別通風啲，因為前面係冇高樓遮擋嘅嚇。點解揀呢一套俾大家咧？即係如果你話諗望樓啦，或者你正對前面有埲牆咧，咁我就唔想拍俾大家睇，即係收睇到我哋 channel 嘅一啲觀眾咧都有要求嘅，係咪？咁啊東區好難得咧，就現樓啦、精裝修啦，前面有地鐵站啦，係咪？嗱，呢個十字路口位，大家睇睇先，係攝影師指一指十字路口位，嘣鈴嘣龍嗰度正緊嗰度咧，就係屬於我哋地鐵站嘅一個位置嘅。咁我哋前面呢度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星河 Coco City 啦，嗱嗰棟好高嗰度星河 Coco City 個商場啦，佢隔離嗰個富日嗰個商場又準備開㗎啦，今年年底開。咁右手邊指一指高嗰度咧就係我哋嘅華潤一個萬象匯嗰個商場啦，跟住隔離2座咧就係雙子星大廈利和廣場，即係我哋目前咧東區咧好，即係我哋成日去蒲咧，成日去玩嘅啲商場，全部見到晒嚇。咁我哋星河嗰度呢度揸車過去都係5分鐘唔使嘅啫。OK， 咁往左手邊一睇啦，你見到啦，冇錯啦 ，Jessica 成日同大家講嘅，點解呢個 location 好正？因為咧嗱，佢嗰個隧道嗰度咧就係通我哋嘅世紀大道嘅嚇，15分鐘咧會直達我哋馬鞍島個位置啦，然之後20分鐘咧就可以坐我哋嘅深中通道嗰個巴士咧翻到去我哋嘅深圳嗰邊嘅嚇，咁啊即係半個鐘左右咧直接翻深圳嚇。OK， 咁呢度咧都係精裝交樓俾到大家，依家係冇開燈嘅情況之下，大家睇翻其實咧佢啲用料係非常之唔錯嘅。處喺廚房位置先，嗱呢隻 size 咧係89平方，呢度你即係所見即所得嚇。呢度擺一個細細地嘅雪櫃啦，跟住咧所有空間、所有房啦、廚房啦、洗手間都係有窗嘅嚇。咁呢度星盤嘅位置啦，嗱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呢個牌子咧其實都係唔差嘅，屬於我哋一個港華燃氣嚇，港華燃氣仲有啦，跟住抽油煙機係有啦，同埋咧我哋一個消毒碗櫃咧都係有晒。咁如果你覺得消毒碗櫃唔實用嘅話咧，到時做翻即係改一改佢啦，做翻一個洗碗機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度係3個房嘅設計同埋2個洗手間嚇，睇下先。一個主人房先嗱，點解我覺得佢實用咧？因為主人房咧，佢竟然係一排衣帽間嘅位置預留咗俾你啦。跟住呢度咧，亦都係主人房一個套廁嚟嘅。你見到呢啲嘢冚唪唥咧，有交樓標準嚇，全部都係。咁啊，趟門咧就比較慳翻啲空間啦。咁呢度一開窗出到去，咁當然你沖涼應該就會關窗嘅，但係唔緊要，佢都係通風嘅，都係朝翻南向。都係一個好靚嘅景觀俾到你。馬桶啊，呢啲位置都係有。嗱，呢個位置好實，即係比較細心啊。即係如果你踎坑嗰陣時咧，腳臂咧，你可以撳一撳個安全鐘啦，又或者扶一扶佢咁樣可以上到嚟嚇。OK， 主人房嘅房間，嗱佢一個 L 字形個窗台嘅位置啦，跟住咧亦都係非常之開揚一個城市景嘅。咁講真嚇，前面嗰啲地咧，嗱你見到啲廠房咧，到時咧都係一啲政府嘅一啲規劃用地嚇，到時都係一啲商業用途。
可能會一啲寫字樓啦，或者咧一啲住宅咁樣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即係當佢真真正正落成嘅話咧，呢個旗杆新城東區經濟總部呢個區咧好值錢嘅。咁 anyway 咧，佢都係隔住成個學校嚇，咁所以咧，即使佢到時係有起一啲高樓咧，都係有咁上下樓間距嘅。咁呢度咧都係望翻啲山景，唔會喐嘅嚇。前面嗰笪地咧，呢一笪咧即係有水嗰笪地咧，都係屬於一啲綠化帶，係都唔會起樓嘅。OK， 咁所以相對嚟講咧，有咁上下樓間距啦。咁同埋咧，最緊要 location 好正，呢個主人房嘅空間。睇下另外兩個房先。其實咧，佢89方咧，不嬲啲房咧，我覺得都唔細嘅嚇，都唔細嘅。你睇下呢個房，咁呢度咧亦都係低頭咧望翻自己嘅花園啦。咁抬頭咧又係望翻啲山景比較遠嚇，望得比較遠，比較舒適嘅。所以咧3座嘅話咧，只要我哋係高過前面一個教學樓咧，往高處買咧係幾唔錯。呢個咧係屬於我哋27樓一個空間。OK， 仲有一個房嘅喺呢邊。咁當然佢係兩個洗手間，咁呢個係套廁下，屬於一個3進式嘅嚇，刷牙洗面啦，去洗手間咧都係有嘅。咁呢個咧係屬於陽光房，咁陽台保健啦，送一半面積俾到大家。目前呢度睇咧就非常之開揚，咁叮叮噹噹呢度起緊咧，都係屬於我哋保利天滾嘅一個工地啊地盤嚟嘅。咁起咗之後咧就會比較高啲啦，咁遮咗你少少呢度啲景啦，唔使問。咁但係唔緊要㗎噃，因為咧Jessica嘅右手邊咧係望到我哋嘅足球場嘅喎，係啦，望到一個足球場啦，好舒服啦。咁同埋咧，成個城市景啦都非常之開揚，好舒服，同埋好涼爽嘅。OK， 呢個房咧朝翻我哋一個東向嘅嚇，咁即係朝早瞓醒覺咧，仲可以見到日出，非常之正。OK， 咁呢一套嘅話咧，其實咧都係比較實在嘅。咁啊，點解帶大家睇咧？因為咧佢價錢正啊。OK， 咁佢呢個咧係屬於我哋2棟2單元啦，2701單位。89平方啦，原總價係188萬，依家折後一口價只需要160萬就可以入手。咁我哋正常一個首期款嘅話咧，咁就係26萬嚇，30年月供咧大概5800左右。OK， 咁啊，除咗我哋89方啦，仲有另外2個 size 嘅，大家有睇開我哋啲片咧都知道，仲有我哋橫廳設計啦，4房嘅106平方啦，以及咧我哋對樓118方，我都揀咗一啲咧靚樓層，帶大家睇睇，都係即買即收樓嘅。事不宜遲，即刻入片講。Hello， 大家好，我係 Jessica。嗱，睇咗我哋2棟2單元嘅，啱啱咪27樓啦。咁我依家撳一聲咧，搭咗 lift 咧嚟介紹另外一套單位，都係實體樓嚟嘅，喺我哋2棟2單元啦，2503。OK， 咁呢一套咧係屬於我哋橫廳嘅4房單位。翻到屋企嘅話咧，我嘅右手邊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玄關嘅行過位置啦，跟住咧就即係嗰啲電掣啲插蘇啊、光纖啊，全部咧都隱藏入面咁啊，好靚就好企理嘅。咁同埋同樣都有一鍵開關方嘅。哇！嗱，你睇呢個一鍵開關咪着晒燈噶啦，再撳翻下先，咁就關晒燈噶啦，哇，好正！呢個功能唔錯。咁如果你有時真係唔記得掃關燈咧，撳一下呢個就 OK 啦嚇。翻到嚟嘅話咧，首先再睇睇先，可以坐住換鞋，因為身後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全贈送俾你嘅飄台位置啦，跟住咧可以開窗噶嘛。咁你見到呢度咧，點解我啲頭髮咧咁飄逸咧？就知道因為佢咧佢好涼爽啦，同埋咧做到一個對流。咁呢個廳咧好舒服，一個橫廳嘅設計。睇下個 view 先，嗱，呢個咧係25樓啊，25樓03單位。咁其實呢度咧亦都係正南一個朝向啦。我覺得保利天光做得比較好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候咧，其實咧前面兩個細單位咧個景咧係無敵啦，跟住兩邊側側地咧，大家可能會覺得會有些少遮少少啊咁樣。咁啊，講真一句，係遮到啲咁多，啲咁多，因為佢呢個長露台咧，其實足足有6.3米嘅嚇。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咧係俾你做一啲洗衣機啊，同埋一啲櫃啊嗰啲位置，你睇整得幾好，啲喉管啊嗰啲全部整好晒㗎啦嚇，雖然我唔識 OK， 咁但係咧已經預留好咗俾到大家，咁所以其實咧往呢個方向一路行嘅話，其實咧都係冇任何遮擋，望到好遠一個城市景嘅。咁當然啦，眼尖啲觀眾一定會覺得Jessica 你前面嗰凳係乜嚟㗎？咁其實咧佢係屬於亞丁來灣區國際學校嚟嘅嚇，咁啊呢個學校已經開咗學㗎啦，貴族學校嚟嘅。咁啊前面呢度已經封咗頂㗎，最高咧就係咁嘅樣。唔會再起㗎啦嚇，咁如果你硬係覺得佢有些少即係礙眼咧，咁就真係冇辦法。咁但係好老實同大家講，跟過我翻嚟睇樓啦，同埋咧上咗現場睇樓，好多觀眾都會發現，其實咧我哋企喺呢個位置，隻眼望出去嘅景觀咧係更加靚、更加舒服、更加開揚、更加廣闊嘅。咁你見到一啲好礙眼嘅地方，其實咧又冇鏡頭嘅。
裡面顯示出嚟咁礙眼嘅。OK， 哇！呢句話真係好撩喎，但係你應該明到我嘅意思嘅。咁啊，所以如果你中意咧，上嚟實體樓睇睇。OK， 嗱，睇翻個廚房先，呢邊。廚房呢度咧，其實係可以擺到一個細細啲嘅雙門雪櫃嘅。咁由於佢係一個107平方，但係做咗4房俾你一個橫廳設計，所以講真句，廚房咧就唔算特別大，但係佢比較偏長啲嘅嚇。咁啊，你煮嘢啦，其實 OK 嘅嚇，冇問題嘅。OK， 睇啲房先，呢邊。嗱，呢度咧其中一個陽台冇見嘅房啦。咁呢度咧就係前方我哋北向。北向咧係望咩咧？望到我哋一個會所嘅位置啦，同埋樓下一啲花園景觀好正嚇。佢啲綠化咧真係做得非常之舒服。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透光嘅一個游泳池啦，已經開咗葉㗎啦，開咗葉嘅一個游泳池。嗱，你睇到啊，好舒服㗎係。冇錯，咁樣望出去嘅話，成個會所咧就係屬於一個下沉式嘅一個 design 嘅。OK， 呢個房咧亦都係好涼爽啊。因為即係講真句，你開咗呢個房間門咧，再開咗呢個陽台門咧，啲風嘩嘩聲嘅，真係可能你都聽到啲風聲嘅。OK， 入面仲有3個房嘅，咁啊2個廁所啦。呢個咧就係屬於一個公衛設計。嗱，你睇睇先，呢啲淋浴區啊，呢啲嘢全部 sell 晒俾到大家。花灑啊，你攰咗嘅時候幫你撐一撐呢碌嘢啊。OK， 跟住咧呢度可以擺翻啲沐浴露、洗頭水啊都可以嚇。咁呢個馬桶位啦，跟住咧俾你擺毛巾啊、掛嘢嘅。OK， 咁同埋呢啲就係鏡櫃嚇，都可以擺到好多，即係洗面奶啊、洗面啲嘢嚇。跟住呢個房睇先。嗱，呢個房咧同啱啱一個陽光房係一樣，都係朝翻一個北向啦，望翻自己樓下一個園林綠化。咁 Q 窗位就全贈送俾你。其實啲房咧唔細嘅嚇，所有房咧基本上都可以做到一個1.5米嘅一個床。OK， 仲有2個房係咪呢邊？嗱，呢個房咧就朝翻一個南向啦，同我哋主露台一樣，好開揚一個城市景觀，同我哋啱啱89平方一樣啦，都係望翻我哋五馬峰公園啦，跟住咧就星河 Coco City 啲商場啦、利和廣場啦，同埋咧華人嗰度全部都係望到晒，冇遮擋 ，OK， 好舒服嘅。再睇翻呢一邊先，嗱，呢一個咧係屬於我哋一個主人房嚇，主人房係一個套廁入面啦，跟住咧主人房做一個南北對流俾到你，所以咧主人房亦都好舒服啦，同埋咧好涼爽嘅。你開咗呢兩邊嘅窗咧，啲風嘩嘩聲嚇，一邊向南一邊朝北 ，OK。咁呢度所以兩邊景咧都係望到晒嘅。咁朝早瞓醒覺咧就哇，又係望到一個好正嘅城市景啦。咁天氣好嘅時咧，個天咧真係好鬼靚嘅嚇。咁呢一套嘅話咧都好抵買嘅，係屬於我哋2單元啦，25樓03單位嘅。咁同大家直接報個價錢先啦。106.7平方啦，佢原總價咧係217萬，依家折後咧只需要191萬嚇。咁其實有留意開我哋保利天君啲業主咧都知道，呢隻 size 不嬲咧都要200零萬嘅，係咪200幾萬啦，到210幾萬，依家咧直接劈價191萬就可以搞掂，比之前咧平咗成10幾萬嘅嚇。跟住咧我哋首期咧只需要30萬，月供30年嘅話7000蚊咧就可以搞掂。OK， 咁呢套咧係屬於我哋106平方嘅，仲有一套咧，哇，對流嘅4房單位，咁每一個房都非常之大。我亦都揀咗一套咧好靚嘅樓層咧，帶大家睇一睇個實體樓嘅。我哋而家即刻出發 ，Go！Hello， 大家好，我係 Jessica。點一聲咧，我就嚟咗今期咧最 last 一套咧筍嘢推介俾大家。OK， 咁呢一套咧係我哋南北對流嘅4房單位嚟嘅。咁呢一個咧係我哋2棟1單元，即埋即3樓。咁翻到屋企嘅話咧，咁都係咧呢一排咧玄關鞋櫃位置，因為畢竟佢係大單位，所以咧佢啲鞋咧都擺多啲俾你嘅喎嚇。你睇呢度嗱咁樣嘅噃，擺完一排咧又排一排。OK。咁我嘅右手邊咧係屬於一個房嚟嘅，哇！佢啲房咧好大，每一間房都非常之大。OK， 呢邊係朝翻一個南向，咁當然啦嗱，半縫牆咧就會遮咗一啲景觀，但係 anyway 呢一邊咧望出去又係冇遮到，好靚嘅嚇。咁因為依間咧就準備咧7點鐘噶啦，咁但係係冇任何開燈嘅情況之下咧，都係好光猛啦，咁同埋好涼爽嘅。咁呢度咧朝翻我哋嘅南向，呢度朝翻我哋嘅北向，睇翻北向嘅景先。嗱，上到嚟嘅話咧就零舍不同啊，因為咧呢度係屬於我哋32樓，咩意思咧？鳳凰樓層咧，大家都好中意嘅，頂樓就驚熱啦，係嘛？咁當然保利咧頂樓上面仲有一層嘅，所以你唔需要好擔心。咁但係都唔緊要，依家係32樓下，鳳凰樓層下，最高33樓都有人住嘅，樓上有人住嘅。OK， 一套好涼爽嚇。咁呢邊咧
就可以睇到我哋一啲施工進度啦嚇。往下面一睇咧就哇，啲嘢綠化咗都好大咧，畢竟32樓，咁你咁樣望咧係有些少畏高嘅對於我嚟講，但係唔緊要。廚房好大，廚房非常之大，你可以擺到一個雙門雪櫃啦。咁咧就一個大 U 型嘅廚房，咁可以發揮你一個小宇宙嘅。最緊要睇翻我哋南向嘅主露台呢個景觀先，廳咧就好正嚇，你擺一個100寸電視冇問題。一邊，哇！你睇，大單位咪有大單位嘅好處咯，冇任何遮擋嘅。呢度咧係單邊位嚇，118平方係屬於單邊位置。嘣一聲係啦，我哋個房門又關咗啦，因為好涼爽。咁同埋咧，依家咧就即係每日咧好曬咧，大家記得飲多啲水，真係好熱啊，3伏天。咁但係我想講嘅係咩咧？每日咧呢個鐘數咧，你就可以睇到好靚嘅夕陽㗎啦。嗱，一邊係啦，嗰個粉紅色嘅天空嗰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太陽落山好靚。因為我哋呢度咧係朝翻我哋嘅一個南向，咁房間嗰邊咧朝翻一個西南向嚇，咁所以每日咧你都會見到好靚嘅夕陽嘅。睇下啲房先，呢一邊，哇，真係好涼爽啊！上到嚟嘅話咧都唔使開風扇嘅，我發現。咁啊兩個廁所啦，呢個係屬於我哋一個公衛設計。咁睇翻個房間先，呢邊嗱，呢個房咧亦都係朝翻北向嚇，北向。咁就點講咧？透過樓同樓之間咧，你會望到些少人才公園嘅一個湖景嘅，係啦，就睇到少少咁樣。咁如果你話即係講真，就冇乜好睇，除非你咁樣望落去嘅啫嚇。咁啊唔多唔少都係樓望樓，雖然佢樓價佢係非常之闊綽嘅，咁但係都唔緊要，因為我哋咧主要係望翻嗰邊嘅房嘅景啊嘛，係咪？呢邊南向嘅景係冇遮擋啊，呢一邊係啦，啱啱嘣一聲咧就呢個房嚟嘅。OK， 佢吸住咗唔驚。哇，咁啊 OK 啦，冇問題啦。嗱。咁啊，呢啲幫你整好啦，所以呢度係床頭嘅位置，咁瞓醒覺咧望翻呢度，冇遮擋嘅，係啦，好靚嘅。跟住咧就又望到我哋十字路口啦，個地鐵站個位置咁嘅樣啦嚇。嗱，咁前面咧就冇任何遮擋嘅嚇，都係屬於我哋東區一啲商業嘅一個板塊。到時咧3-5年左右啦，呢度全部就好繁榮一個景觀嘅。OK， 主人房睇翻呢邊，其實一發真係好正㗎。咁啊，如果你即係用嚟改善啦，同埋自己自住咧，就即係每一個房啦、廳啦、廚房啦、洗手間都非常之大。咁呢度係屬於陶瓷，呢度咧係屬於我哋主人房一間洗手間啦。咁呢間房咧就真係勁大，我覺得真係好大好舒服嘅。咁啊，呢度咧就預留咗一個梳妝台啦，或者一個衣帽間嘅位置俾到你。咁呢一排咧就真係哇！同我哋主露台一樣啦，冇任何遮擋，一個好正嘅城市景觀嘅嚇。盡收眼底下，成個東區一啲好繁榮嘅一啲寫字樓啦、商場啦，咁同埋一啲好高端啲住宅冚唪唥都見到晒嚇。咁啊，所以咧就即係高樓咧有高樓嘅好處。嗱，前面咧就我哋啱啱咧同大家指一指，即係喺25樓咧106平方咧，大家會見到嘅嚇一個亞丁樓灣區國際學校。咁但係唔緊要，我哋呢個係32樓啊。佢喺你隻腳下面嗰種感覺啊，所以咧你上到嚟石頭咧，你會發現哇好正，個景觀非常正，咁同埋咧開咗窗超涼爽下。咁啊翻大廳同大家報下個價錢先。點解同大家報咧？因為佢真係抵玩啊！抵玩得嚟咧，又係現樓發售啦，又涼爽啦，咁又上到實體樓睇啦，唔係啲咩未來啲景觀點樣樣咧，實打實際咁嘅景嚇，呢啲基本上唔會變化，你只會睇住一個城市發展而變化啫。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2棟1單元啦，32樓嘅景觀。咁說時遲那時快，32樓俾人賣咗啦。OK， 咁唔緊要，咁我即刻咧幫大家揾咗一套咧，31樓咧仲有貨，31樓仲有貨。OK， 咁其實景觀一模一樣，低3米啫嚇，差唔多嘅啫。OK， 咁佢原總價咧就係我哋嘅266萬啦，係屬於我哋118平方嘅。依家咧折後嘅話咧，只需要215萬215。OK， 咁我哋首期嘅話咧34萬，30年月供咧7800左右嘅啫。呢個咧就係我哋保利點講好靚嘅南北對流4房單位，超靚、超開揚、超涼爽啦。咁同埋咧視線好正。OK， 咁今集翻嚟咧，主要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一個現樓啦，係我哋2棟2單元啦，同埋咧我哋2棟1單元嘅，咁89方啦，同埋咧我哋107平方以及我哋118方咧都同大家介紹咗嘅嚇，都係實體樓。咁你所見即所得，即買即收樓。OK， 如果中意我條片嘅數點翻 like 佢哋 subscribe 翻嚟 channel，有興趣睇到聯絡翻 Jessica 專車接送。我哋下期視頻再見，拜拜。